OK，大家好。我哋已經講過咧點去影鑽石啦、金啦、銀啦嚇。咁呢一次我哋講啲咩咧？就講點去影嗰啲我哋嘅所謂彩寶 colour stone。咁 colour stone 咧，手上呢件嘢我咪攞一件做一個例子嘅。呢件嘢就係一個紫晶藍晶嘅計，係卜面嘅嗰啲 cabochon。咁點去影呢件嘢咧？其實影寶石嚟講咧，就其實都唔容易，都唔簡單，因為佢有穿透感啦。佢唔同影玉嘅玉咧，就係嗰啲嗰個佢冇咁通透咧，就處理表面嘅啫。而影一粒咁大粒嘅寶石嚟講咧，因為佢處理表面之外咧，佢裏邊咧我哋都要處理嘅。咁點去做好呢件事咧？咁一陣間咧，我會埋位咧影俾大家睇下，呢件嘢究竟點去影嘅，好唔好咧？今日咧，我哋呢一堂咧就講講我點去拍彩寶，即係所謂 colour stone。咁而家台面咧，即係頭先睇到啦，係隻紫晶戒嘅。咁紫晶戒通常我哋拍呢個 colour stone咧，或者拍玉咧，我哋通常都係用黃光、暖光去拍佢嘅。好處就係咧，佢個色系咧就好 match 咧，望嚟會靚啲嘅。但係咁咧，如果一幅畫咧，全部用黃光去拍咧，係可能會嗰個冇一種好 flash 嘅感覺嘅。咁通常咧，我就算我擺飾櫃度咧，我係用黃光、白光咧，溝埋一齊咧，個效果好好嘅。嗱，OK，頭先咧已經講咗咧點去表達一個紫晶戒指嘅特質啦，同埋個拍法啦嚇。咁而家咧我嚟到下一個環節咧就咩咧？我要同大家介紹另外一件作品。咁呢件作品咧就曾經喺20屆嘅貿發局嘅一個珠寶比賽咧得過一個大獎嘅，同埋攞埋工藝獎添。咁呢件嘢咧而家喺我手上。咁呢件嘢咧一個作品叫 VR1 嘅。咁 VR1 佢裏邊有個含義啦。咁呢度我哋唔係講呢件嘢嘅含義啦。我就睇件嘢嘅結構，呢件嘢咧有好多裏邊咧都係用主要全面或者由頭到尾都係用水晶結構，面啊底啊咁樣都係水晶。咁呢個做法嚟講咧，所以佢攞到工藝獎亦都唔係僥倖嘅，的確係實至名歸。但係咧嚟到呢個面手上咧就出現問題啦，好頭痛啊！因為影件嘢好難影，水晶係冇色係嘛，但係閃光嘅。我又要佢有光，但係唔好反光。又影到層次咧，真係考起師傅喎呢次。咁啊呢件嘢咧，我就攞嚟咧挑戰下自己，我嘅可唔可以做到呢件嘢咧？拍出嚟咧，唔用什麼嘅道具啦，只係用一塊普通嘅布啦，用燈光做成一啲乜嘢嘅效果，就係一啲水波嘅效果，再加一啲我嘅燈，大燈細燈，將佢變成咧個水晶咧出現一啲玲瓏浮凸。有喐嘅感覺，咁我一陣間試下影起，影出嚟大家睇睇。嗱，當大家影任何嘢時咧，你都首先咧擺喺手上啦，係嘛？觀察呢件嘢，前邊啦，側跟啦，甚至乎後邊咧。你都要睇睇，我哋有咩注意咧？影嘅時先影到佢嘅。嗱，例如呢件嘢嘅前邊咧，就係拎埋少少啦嚇。嗱，呢件作品咧，佢最吸引人咧就係尾巴呢個水晶做得好精巧，十分之靚，係咪？咁一路到個頭咧，嗱個頭咧其實係卜卜地嘅，係嘛？大家見到啦，卜卜地好立體感。佢個頭卜卜只一個位咧，亦都去到轉彎位咧，都係我哋呢個大冧邊啊，一路咁窩入去到個底嘅。咁成件嘢嚟講，個結構係好精巧嘅，係咪？好精巧，十分之漂亮嘅一件東西。咁啊點去影靚佢咧？就係我哋真係要落啲心機啦。第一咧就係用燈光嘅佈局啦。
咁跟住咧就係用一啲我哋要嘅小道具咧，去配合咧，就結構成一張好有生氣同埋俾咗生命力佢嘅一個作品啦。好啦，而家開始咧就攝影啦。首先咧影完嘢咧，當然係用燈光先啦。嗱，我睇到個報告先啊。嗱，條魚嘅上方個上邊咧就一支燈，右邊一支燈，嚟翻左邊睇下先，左邊再一支燈。嗱，咁啊呢個完成我哋初步嘅燈光佈局，就係1盞、2盞、3盞，咁就已經足夠噶啦。上邊一支啦，右邊一支啦，左邊一支啦，下邊就我哋而家一個備線物咧，就呢條魚啦。3支咧暫時足夠一個大佈局。好嗱，除咗頭頂嘅光啦，右邊嘅光之後咧，好啦，咁其餘嘅補光係咩咧？大家睇睇啦，一支電腦用嘅一支藍光嘅一點仔嘅啦，同埋一啲燈筒仔嘅發出嘅藍光啦。呢兩種藍光咧，就係正正需要咧，我哋補呢條魚嘅一啲個尾部嘅水晶嘅。即係而家你覺得好似都好多黃氣係咪咁樣？同埋水晶咧應該係帶藍啊、帶紫啊咁咧，佢會酷啲，就會更加好嘅。所以我哋準備咗呢啲道具啦。嗱，我哋揾啲牛油紙或者其他工具咧，就將一啲大面積嘅大光金嘅地方咧，大反光地方就揾嗰啲工具就遮住佢，減佢嘅光啦，油化佢光啦，等佢嘅反光咧唔會咁誇張嘅，都係不斷喺唔同嘅方位嘗試咧，咁咧就可以將咧呢個水晶嘅尾巴咧嗰個波浪咧就影得出嚟啦。嗱，我哋測試下咧，呢件呢個佈局點去揾到一個來源俾佢咧？我哋所講嘅生命力嗱，首先我哋喺右上角係咪呢啲光滲入嚟咧？好似一個生命、一個希望咁樣帶出嚟嘅呢啲嘅一個預期出現嘅一啲嘅光彩啦，係咪？呢個所謂啲點點魚角啦，後邊嗰個位置都見到啦，係咪出現咗一啲好靚好變幻多姿嘅一啲嘅顏色走出嚟？嗱，顏色咧或者光彩咧，其實咧係一個最精彩嘅最容易搞，唔係最容易搞，係最廉宜嘅我哋嘅配襯東西。我哋唔需要用啲其他嘅東西啊，咁話有色有花有草有石咁樣，我哋真係其實唔需要少少嘅光已經好靚，係嘛？嗱，我哋發揮咧光嘅效力。咁我不嬲咧，我都主張咧，我哋作為一個珠寶人咧，或者一個攝影師咧，我哋影出嘅嘢咧，我哋最好就有啲不落俗套嘅感覺啦，俾人清新啦，同埋一種驚喜嘅感覺嘅。咁呢個都係一個方法可以影到你要嘅嘢嘅。好啦，又嚟講翻嗰啲光啦。好啦，呢條魚當你揾到個位置個光好靚呢度啦，呢度左邊好靚啦，右邊好靚啦，好啦，或者魚鰭好靚啦，係咪？落嚟樣都好靚啦。但係一樣嘢就唔係喎，呢個水波唔夠靚喎。呢個水波點解直咗嘅？直咗水波，即係佢冇一種順住而上游曳嘅感覺。咁你喐下佢啦，係咪？咁喐下佢，喐下佢有時係咪真係喐下係最好咧？咁有時撞手神啦。嗱，譬如而家咁樣覺得就係唔靚，一排咁完全唔靚嘅。咁點算好咧？因為點解咧？你要做個背景嗰時咧，因為呢件嘢已經俾呢條魚擲住咗嘛，呢塊布喐唔到得滯嘅。咁喐唔到咁點算好咧？嗱，一個方法同大家分享嘅，就其實就唔係好難嘅。睇下呢個效果咧，將啲燈燈撳到咁低咧。嗱，你其實大膽啲都唔怕㗎，攞燈光攞到咁低，咁有啲會少爆唔緊要嘅。我哋後期教你會點樣將呢啲光減分暗嘅。只要你唔好爆到咧，就直頭爆咗白色嘅，唔係白色咧都有得醫嘅。OK， 係嘛嗱？好，又講翻嗰個背景。呢個背景，如果我哋揾極都揾唔到我哋中意嘅背景，咁點算好咧？咁好簡單，唔好一齊影，拎走條魚。
咦，咁咪冇嘢咯，就係要佢冇嘢。好啦，咁我喺度揾咯喎，嗱嚟到呢度咧，因為佢冇咗條魚擲住啊，嗱我隨要執下佢啊，係咪？咁你發覺咧，有好多唔同嘅形態咧，變化多端嘅走出嚟嘅，掹下佢呢度，掹下嗰度咧，嗱掹下大冧，有時咧就可以大冧啲掹下佢嘅，撥下佢嘅，但係咧動作唔好咁快咧，一時手快啲滯咧，最靚個角度咧俾你自己摧毀咗嘅，咁慢慢地移下佢。當然咧，觀察嗰時咧就唔係靠個眼觀察嘅，係靠熒光幕見到嘅嘢而觀察嘅。否則嘅話咧，始終我哋個眼同埋嗰個相機咧個鏡頭唔一樣啊嘛，咁變咗就唔可以咁用肉眼觀察嘅，肉眼只不過大概俾你知道嘅啫。咁譬如我喺呢度睇到啦，係咪啊？喐下喐下咁啊，一路會變化。好啦，當你揾到譬如呢個 OK，嗱揾到呢個位，好啦，呢個位，譬如呢個位啊，呢個位嗱。你中意嘅，其實我中意呢個位啊，譬如我中意其中一個位 ，OK，例如啊，我就中意呢個位咁嘛嚇，OK，一未必最靚，只不過個示意啫。咁你就要個位啦，影咗佢，影咗之後咧，咁其他你點啊？佢哋咪一大堆，我唔要，好簡單啫嘛。我哋跟住教你嘅好多嘅應用程式咧，就會教你點樣將一啲你呢啲譬如呢啲唔要嘅，點樣拎走佢啊？呢啲唔要嘅，點拎走佢？保留呢個嘅就呢個啦。咁啊，再加啲燈嘅效果落去咧，係絕對可以嘅啊。咁出到嚟咧，你個底做得靚啦，就將頭先嗰條魚咧再示範啫嚇。好，擺翻落嚟。咁呢條魚咪要做嘅嘢咯。咁有前景有背景乜都有啦。嗱，呢個係後期咧會教大家嘅，喺下一期嘅後期製作篇咧，佢就好詳細教大家點樣整合成相啦。嗱，長期再睇一睇咧，影一啲咁大面積嘅透明嘅呢個水晶咧，因為佢清晰度好緊要啦，所以咧而家見到呢個咁嘅繡飾布咧或者眼鏡布咧，清潔用咧一定要嘅。咁除咗呢個另外一道具就係嗱，我哋嘅手套啦，係咪？手套咧摸到佢就唔會留咗啲指毛落去。咁第三有個小工具咧，就係一支咁嘅牙籤啦。呢牙籤我做咩咧？嗱，呢度呢啲位咧，呢啲石咧，係嘛？點樣撥翻正佢咧？就靠啲小道具嘅。當然啦，呢度一粒咧滴咗落去㗎啦。呢粒咧就因為佢咁都係嘛？OK，咁影唔到點算喎？唔緊要嘅，我哋逐步影，跟住用合成相技術咧 key 翻上去咁咪得咯嚇，就冇問題嘅。好啦，又睇翻頭先我講嗰個補光啦。嗱，試下喐個頂光先，係嘛？嗱，如果再拱低啲咧，就開始爆㗎啦嚇。OK，咁我拎翻高少少嗱，大家睇到個頂光移咗後少少咧，佢暗少少，嗰啲反光咧就逐步減少。咁講好多次啦，唔夠光係唔緊要，咁樣睇法咧，其實點解整佢咧，佢就夠光。咁睇右邊咯喎，嗱右邊咧，我主要就打落嗰個水晶嘅位置啦。大家見到呢啲咁嘅光芒啦，係咪？嗱撳低少少，貼住呢條魚啊，懟埋嚟睇下，懟到埋都唔怕嘅，係嘛？你見到個感覺咧係好流動、好靚。咁譬如有一個位置呢個位置啱嘅，就頂咗上喎。OK，咁嚟到左邊啦。佢都係啦，睇到左邊佢觸動係咪？當然啦，話就話左邊啦，但係右邊都見到啲嘢嘅，係咪？嗱，咁睇見到啦，喐嘅，一路喐。好啦，咁大上嚟講咧，呢件嘢即係大致上嘅佈局咧就完成咗嘅咯喎。咁完成咗係咪真係最好咧？嗱，當然唔係啦。頭先講咗呢條魚咧，我想俾啲生氣佢。咁呢條魚咧個生氣咧就嚟自佢尾巴嘅，佢擺動㗎嘛。咁啊，頭先睇到嗰啲小燈筒咧，嗱，而家嚟咯喎，好啦，睇到啦，係咪見到藍光咧？呢度出現咧，呢度出現咧，射向邊就邊度有嘅。當然啦，一支唔夠咪兩支咯。咁我邊咁多手喎，係咪？咁你想去網咧，你揾到啲道具咧，咁就30-20蚊支咧就可以買到
我哋咧 hold 住你個呢個電筒嘅東西，上網揾到㗎啦，呢樣嘢唔使擔心㗎。OK，嗱係嘛？嗱佢個位啱啱射正呢個位置，咁係咪好靚咧？成條魚咧就有生氣嘅，即係當然啦，出現有啲雜色喺個身上嘅咧，唔緊要㗎。我哋好多技術將佢拎走㗎嘛，係嘛？最緊要我哋製造個光影出嚟咧係好靚好自然嘅，呢啲係做出嚟嘅，唔係做出嚟係影出嚟嘅，就唔係靠我哋自己後期加工嘅。咁呢啲咪天然嚟得幾靚係嘛？嗱佢話好靚喎，嗱呢啲咪我要嘅色彩咯，嗱呢就色彩嚟㗎啦。好啦，講完色彩咧，咁一條魚喺黑掹崩嘅油都唔係好爽嘅喎，咁點搞好咧？好，我哋利用其他啲嘢啦。好，我就嚟翻點樣製造啲水波嗱？點解我要用後邊嚟嘅呢個絲絨布咧？係咪呢個絲絨布嚟㗎？嚇，大家睇到啦。絲絨布咧其實有好多嘅光暈出現嘅，見到咧？我睇咁清楚啲嘅，喐下先嗱，見唔見到啊？會出現呢啲嘢嘅係咪？嗱，呢啲嘅嘢咧就係我要揾嘅一啲水影，模仿水影嘅效果嗱，就呢啲嘢啦。嗱，將佢捽埋少少，嗱，咁咧就會見到啦，係嘛嗱？呢啲就我想揾嘅東西啦。嗱，呢啲就係水影，呢啲就係水影啦。如果覺得呢個形唔靚啊，喐下佢咯，喐到認為係啱嘅，呢個就係我哋嘅嘢啦。譬如呢個位你覺得呢個係靚嘅喎，呢個水波好靚啦，好似散出嚟好自然嘅。OK，咁你嗱，譬如揾到呢個位嘅例如咁講啊，即係當然啦，示範時唔會話做得好完美啦，即係只不過係一個動作話俾你聽，可以咁做咁解嘅啫，係咪？好啦，當你揾到呢個位OK，咁試用大燈射落去睇下點樣先。大燈會更加清啲，只不過就冇咗嗰種藍色就冇咗咁解。咁其實就唔緊要嘅，顏色我可以後補嘅啫，係咪？咁好啦，咁呢件嘢仲要俾你做咧，其實有嘅，就係主要個三支燈啦，咁其他我有啲小道具啊，例如啲咁嘅鏡仔啊，之前講過啦，呢啲咁嘅一個咁鏡仔。係呢塊鏡仔嚟啫，你打開之後咧係咁樣嘅，就擺喺某個地方啦，係咪？咁就可以啦，睇到啦，係咪 ？OK 嗱，呢個光唔好靚啊！如果冇咗佢咧，佢反而好似好爆咁嘅。你擺上之後咧，OK 嗱，啱啱揞住最光嘅位，等你射翻啲其他光補翻呢個位。咁咧就造成一個咧另外都好靚嘅一個局面嘅。移翻正俾大家睇下。所以咧仲有就旁邊呢個魚鰭咧。呢個魚鰭咧係嘛你加咗呢個少少嘅光之後咧，咁跟住頭先嗰支咁嘅牙籤咧，就拎翻出嚟咯喎，係嘛？撩翻正佢啦，即係盡量就唔好再黐嘢落去啦做少東西啊嘛，係嘛？咁你睇睇啦。係喎，咁真係好靚喎，咁咧就揾到呢個吊膽鑽石嘅光彩啦，揾到呢個魚鰭嘅應該有嘅一種水晶嘅感覺啦，係咪嗱？水晶嘅感覺好重要啦，鑽石感覺好重要，佢個質感要拍出嚟咧，就要大家注意嘅。咁就要去翻頭先講譬如呢個尾位啦 ，OK，個尾位就喺呢度啦，影過嚟有咩變化嗱？係咪嗱？而家呢條邊咧，你都睇到啦。呢條邊頭先唔多覺㗎，而家呢條已經白色影出嚟㗎咯喎。咁你又會問咁邊有咁多手咧？係咪？我揦住個鏡又揦住個機，邊做咁多啊？頭先以前我都講過啦，只要你揾個好大嚿泥膠黐住呢塊鏡後邊，咁固定咗咯，係嘛？好大嚿喎，你唔好慳喎，慳就唔穩陣㗎啦，係咪？咁亦都講轉頭咧，有啲光。如果我哋影出嚟覺得好靚，
但有啲位咧，譬如一啲位置咧，佢唔係應該有咁光啊，或者唔係呢隻光嘅咧。咁例如佢啲光影響咗，譬如呢個位嘅影響咗呢個位嘅。咁好明顯呢個係黃色金色嘅東西嚟㗎嘛，喺呢度金色黃色㗎嘛，你整啲藍光咁件嘢古怪怪唔緊要，咪我哋可以先前我哋都教過啦，唔係先前係之後啊，我哋會喺個最後嗰個後期製作會教大家點樣改顏色嘅，同埋咧將如果呢個尾巴咧有啲位反光做大咗做多咗嘅咧，而唔理想咧，咁我哋有好多方法咧喺跟住嚟嘅後期製作嘅最後一篇咧，我會教大家點樣將一啲你唔想要嘅嘢就拎走佢嘅，就保留啲你認為最靚嘅東西。好啦，而家咧我嚟睇睇咧光對呢件嘢嗰個清晰度啊，或者其他個感覺有啲反應好唔好咧？首先睇個頭先，頭嘅鑽石係咪好似有啲鬆鬆地感覺咧？咁係咪因為佢太過少少光咗少少咧？咁我試下遮佢啦，揾啲嘢輕遮佢。而家呢個頭咧，你都睇到遮咗之後咧，稍微暗啲，但係好明顯係清咗嘅喎。拎開呢啲嘢光咗，但係佢散咗嘅，散咗之後咧，去補救咧，就難過而家咁樣。而家就遮咗整翻光嘅咧，就好易搞嘅喎。呢個第一啦。咁另外你見到呢啲反光咧，有時反光咧少少唔緊要嘅，但係如果你太多咧，譬如呢度嚟講，好似嗰啲就啲特色風景嘅，咁你揾啲嘢一遮就冇咗啦，係咪嗱？再遮更加冇晒咁遮光咧就好緊要啦，係咪？即係光對件嘢真係好大影響，你到預期都係嘛？咁我哋陣間會示範咧點樣將呢啲嘢做到最好。仲有呢個咧，啲大反光咧，其實咧就其實我都熄晒燈㗎啦。呢啲係外邊窗口入嚟嘅光嚟嘅啦，遮佢先就冇咗嘅。OK， 只要大家咧影嗰時咧清清楚楚自己做乜，同埋有準備咧，出嚟嘅相就會得心應手。咁咧，我示範一下咧，就係啲頭先嗰啲燈筒仔啊，點樣向將喺個水晶嘅魚尾咧加啲生氣俾佢。光就又嚟咯喎。OK， 一件事咧，一個水晶啊，呢個魚尾位咧係彎彎地嘅，係咪？呢個三角位嚟講咧係一個彎過嚟嘅位置。我哋影到咧。黑呢個濕位咧暗啲咧會真啲嘅。當然你話而家咁就好啦，係嘛呢個成條線咧成個尾位線咧就勾畫咗出嚟㗎啦。呢個到彎女呢個位咁樣勾咗出嚟。但呢個就係我哋想要嘅一個理想嘅光暗位啊。咁直頭可以勾出嚟嘅。呢個係啦OK， 大家見到最左邊呢個位就係我哋要嘅效果就咁樣。好明顯咧，個三角嘅黑色咧現咗出嚟嘅。咁你個水晶一粒得一滴咁咪出咗嚟咯，係咪？但呢個位咧就爆咗滯啦。咁我哋做光時咧就唔好整爆，因為整得爆啦，而家就爆爛晒啦。整翻暗咧唔係唔得嘅，一時得一時唔得嘅。呢度咁落你覺得呢度俾出現咗一啲凹凸感就我需要嘅嘢啦。呢啲都係嘅。一太光咧就拎開啲，拎遠啲，離好遠，離聲你一尺都唔怕嘅，少少光射埋得㗎啦。OK， 呢邊都係嘅，係咪？咁你覺得邊度有呢個凹凸感嘅，你咪做多啲光佢咯，做成啲暗光暗位係嘛？全部自己做出嚟嘅。好啦，就算係影成咁。咁點算好啊？呢啲咧變成就唔淺就唔深啊，變咗灰喎。咁灰咧都唔使驚嘅，就算你真係影成咁咧，有得救嘅。喺個對比嗰度搞佢啦，或者後期我哋會教大家呢啲後期嘅製作嗰啲加工咧，亦都可以將呢度咧整翻暗佢嘅，絕對冇問題啊！大家唔需要擔心。頭先講過咧嗰個對焦位嘅重要性啦。而家將呢個鏡頭咧咁樣擺咧，
好明顯係想將呢條魚嘅最靚最美麗嘅部分咧，就佢尾巴咧顯示出嚟嘅。但係咧，我一個唔覺意啊，睇到眼花繚亂啦，係嘛，咁啊攰啦或者點樣，咁啊將個對焦位咧不自覺咧擺咗喺呢個位，甚至乎再前啲呢個位。好啦，大家見到啦，你個尾巴咧就散晒。佢前邊嗰啲鑽石咧就更加要估先知係咩啦嚇。咁當然啦，唔係我哋要嘅嘢嚟噶嘛。咁我哋嗱，就算你呢個對焦啦，去到呢個位啊，上少過嚟啊，佢對下邊咧都係一個好大嘅影響。因為鏡頭擺得咁埋咧，佢個景深會好窄嘅，爭少少就影唔到其他嘢嘅。當然啦，呢個如果你想做一啲特別效果，講梗係好啦。但喺呢度嚟講咧就係唔啱嘅。好啦，你試下嗰個逐個試下，嚟到呢度咁係點咧？好啦，開始似樣啦喎，係嘛？開始似樣啦，咁見到中間嗰個部分就清咗啦，但係咧鑽石都未清楚嘅，咁啊試下對焦位擺翻喺最後，呢個鑽石位，好清晒。好啦嗱，咁係咪最清啦？嗱，下邊呢個。再落少少咧，就到呢度清啦。不過始終個鏡頭咧都擺得太近啦，因為鏡頭始終佢個局限，佢個最近嘅對焦位嘅。咁下邊咧見到呢個呢個鑽石佢哋嗰個 drop 嗰度咧，所謂咧嗰個吊膽咧係對唔到焦啦咁冇辦法啦。即係只不過都係一個示範俾大家睇下對焦嘅重要，同埋你唔好忽略啦。即係有啲人影唔上點解蒙嘅，講咧對錯焦啊嘛。唔係喎，好清㗎喎，係啊，清一幅相有好多部分，有前景、中景、後景，清嘅係可能後邊清啫。咁好多人影相就好疏忽嘅，咁望一望啊清啦就影啦嘛，忘記咗清嘅唔係主要嘅部分，係後邊。咁你嘅中景或者甚至乎再前景咧，咁就睇唔到咯。咁要大家要懷疑啦。嗱，順帶咧都提大家喺拍鑽石嗰時咧，我都講過，鑽石太光咧，反而會鬆郁蒙咧出晒嚟，睇唔到佢結實感嘅。而家睇到嗱，呢幅相俾足光佢咧，曝光啦，鬆一散啦，啲鑽石咧係睇到幾成，睇唔到最清楚嘅，因為佢曝光太多。咁你話而家左邊啲燈咧，頭先冇過嘅喎，我而家我揞住佢咁大家覺得點啊？係咪？頭先嘅蒙咧冇晒咧，嗱清晒嘅喎，係嘛？嗱我呢幅相都未去調嘅喎，只不過粗略示範俾大家睇嘅。就算呢個背脊呢個嗰個尾鰭咧，都遮之後咧，佢都會清晰啲嘅啦。我打開睇下啦，打開啲光睇下，係咪散咗啊？即係咧光對嘢嘅影響好大，起到一個好大嘅正比。光對鑽石嘅清晰嘅反應啦，對水晶透明體嘅反應啦，水晶透明體亦都同埋一般嘅紫晶、藍晶、黃晶差不多嘅啫，只不過佢個色淡啲，越淡色咧越難表達嘅。你點樣可以做到佢個層次陰陽感咧？就靠到個光去表達嘅啦。咁呢度亦都做咗個示範俾大家睇睇。嗱，再整一次大家就而家就減光，係咪清晒咧？OK。咁就好清楚啦。到最後咧都提大家當你一幅相你個 setting 做靚晒之後咧OK 做靚晒之後，咁係咪表示你就好有信心影咗佢咧？當然有信心影咗佢啦。但你咧記住因為我哋經過長期嘅眼睛嘅疲勞其實好疲勞嘅去做一件嘢係咪？咁我哋好攰隻眼咁如果影一張咧，好彩就好彩啦；如果唔好彩就真係好唔好彩啦就原來發覺，咦死啦！原來有啲位係唔妥當嘅喎，咁點算好啦？例如光嘅走咗位啦又例如譬如對焦位啦，大家見到啦呢個咧其實就係較光暗嘅啫，不過我借咗佢嚟用咧，就俾呢個對焦位啦，係咪out of focus 咧，失咗焦咧，或者呢個位我哋嘅主題嗰度唔夠清，對錯咗嚟呢度咧，咁
嗱，對咗呢度冇乜意義㗎，係嘛？嗱，對咗呢度更加冇意義啦嚇。咁既然講咧，呢條魚咧，如果你咁由上影落嚟咧，就唔會有咩嘅景深嘅差別嘅咁解嘅。但係如果你有時你影條魚咧，由後邊影到前邊咧，咁後邊嘅魚咧個對焦位啦，嗱，對焦位度咧同前邊個魚頭咧就可能出現到有少少唔同嘅，後邊好清，前面好朦，或者你想後邊清而前邊朦嘅，除非知你唔記得對焦啊，咁變咗你相反個結果咧，你又對唔到啦，咁就又好掃興嘅事嚟嘅。嗱，要再提提大家嘅，大家影好相之後咧，入翻個相簿，放大某個部分啦。而家睇個尾巴啦，睇下嗰啲傷口啦，或者啲水晶嗰度咧有冇啲失咗焦啊，或者光線唔係好太理想咧，咁可以補救翻啊嘛。如果唔係咧，啲位置冇晒嘅時咧，再揾翻就好艱難噶啦，係嘛？嗱，而家咧另外一個效果喎，我一下邊咧加咗啲藍色嘅頭先嗰隻燈筒仔咧，嗱做成隻藍色嘅水影。係嘛？咁樣加上頭頂嗰種好似模仿太陽咁咧，咁呢條魚咧個生命力咧更加豐富啦，係咪咧？嗱，大家可以睇睇係嘛？成件嘢咧嗰個感覺係真係好特別嘅，一路咁游出大海，哇！真係呢個意境，你話幾舒服咧〜